呢啲梗係要喺香港食啊！哇，好靚喎！右邊嗰個係三文魚定係咩啊？好靚咁喎！魚子鹹食，你食先啦，或者係成件咁樣抌落口都得㗎。你食？哇！我食三文有呢個池魚，未食過，今日可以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嚟到香港，應該係最後一集㗎啦。咁咧即今日啦嚇，咁我哋咧就會正如上一集後段喺山頂上邊所講啊，佢又冇咁快翻去深圳住嘅，即係深圳食辣火鍋咩唔通？咁我哋就會去堅尼地城嗰邊行下先，睇下咁啊坐叮叮車去啦，或者然之後行到夠啊，咁啊睇下邊度有個迴轉壽司食完啦。天黑啦，一定天黑啦，因為而家已經差唔多5點㗎啦嚇。咁咧就再埋維港夜景。咁至於究竟喺灣仔嗰邊睇過嚟啊，定係港島呢邊睇過去咧？到時再算啊。咁啊而家咧先去堅尼地城先，係一個由內地社交媒體發掘出嚟嘅旅遊景點嚟嘅嚇。呢啲最好㗎啦，遊客喎，啊每位100咁都幾襟計喎條數啊160咁樣。唔係100啫，人哋唔睇嗰啲。博物館嘅話，咁位就100㗎咯喎，係啦，又要爬山啦，爬山落去，去坐叮叮車啦，哇，好似澳門咁啊去到，我唔知，唔係啊，聲大夾惡嘅啫嘛，呢叫嚇親阿婆嘅聲咯，好似去澳門咁喎，哦。咁啱經過，帶老婆嚟睇下呢個教堂。呢個嗱，我希望我冇搞錯，應該係基督教教堂嚟嘅，係嘛？搞錯嘅話，觀眾就請話俾我聽。好似行過一次嘅，但我冇入過去咯。教堂香港實有咧？肯定有啦。唔入嘅，入唔到嘅，兜一圈經過嘅啫，借路行。簡單啲嚟講就係。哇！都好睇喎，原來都。係啊，都幾靚啊！幾有層次，咁喺呢度可以望到都有邊嘅，哦係啊，望得到入去，裏邊都有人嘅，好似係呢度啊，好似可以入去，有冇睇過？不過裏邊不能錄影嘅，咁啊望咗兩眼，走咩啊？落翻嚟佢又換一個角度睇到個中銀啊，佢好似一把刀啊，好好睇，係嘛？似唔似一把刀啊？我覺得香港最好睇嘅，最有特色呢個建築物，高樓大廈裏邊有一個教堂咯。咁啊，附近咧聽到好多雀鳥喺度叫嘅，同埋見到會有好多特斯拉。講下呢個教堂嘅歷史嘅，咁咧聖約翰大教堂，佢落成嘅時間咧耐啦，1847年。哇！好犀利喎！咁啊係英國哥德式嘅風格嚟嘅。同石室邊個耐啲咧？嚇！咁啊，同埋呢度最勁啊，仲有第一次世界大戰嘅殉難者啊！同埋有個墓碑紀念香港保衛戰嘅士兵。咁我哋咧廣州嘅石室聖心大教堂咧，佢係1863年，都係同期嘅咯。咪都爭咗幾廿年咯。佢1840幾啊嘛，石室建於1863，喺1888先落成。應該係啊，呢個係仲舊過石室嘅，好似個森林咁啊，有好多好舊嘅樹嘅。呢棵樹要攞啲東西去固定住佢，先至唔會冧啊！呢一棵係嘛？嚟睇下古樹都好啊。好多雀，同埋好多雀鳥啊！因為有古樹又有雀鳥㗎啦。咁啲生態環境咪好咯，咪大自然同埋人可以融為一體咯。就唔使話好喧鬧啊！嗰啲尾氣汽車尾氣啊嗰啲感覺冇嘅。呢度仲好似有出港產片喺度取個景喎。喺邊出我唔記得啦。傳道會大樓。哦，法國傳道會。你有冇睇啲建築就知啦。係。依附近嗰啲全部都係啲啦。我以前呢度仲做過香港嘅政府總部添啊，即係戰後。就係呢一棟法國嘅，有另外一個感覺啊嚇。同下邊中環就完全唔同嘅。嗱下邊咧，去到星期日咧就好多人喺度唱歌嘅咯。係嘛？係啊。菲律賓嗰啲係啊。
咁啊，似越秀公園，呢度似越秀公園，有啲感覺，有啲感覺係。有啲似下邊嗰啲石啊，越秀公園都係好多呢啲咁樣嘅石膊㗎，好舊嘅，上邊有3棵樹出嚟嗰啲咁嘅。舊圍牆嗰度有啊。係啊，咩明朝啊、宋朝啊嗰啲咁樣啊，好多嘅。左邊呢度就做緊工程咯，防止山泥傾瀉。下邊就係、金融中心咯，好有趣啊！香港係半山腰，就係中意香港咁多元化啫嘛，唔係全部都一樣嘅。咁好彩我哋廣州都係就唔會話好似大灣區其他啲城市咁樣，全部都一樣咯。即係點講都係歷史多咯。冇錯冇錯。你可以揾到好多啲古樹噶嘛，淨係古樹都有咁多啦。廣州又係保育好多古樹，就乜嘢都係要就翻棵古樹先得嘅，就唔可以話我哋拆咗佢啦。咁之前都聽過好多古仔啦由一個森林又去翻另外一個森林，一個森林就咁多古樹，另外一個森林就咁多高樓大廈、石屎森林。既然都嚟到啦，我嚟過嘅，上次嚟過嘅又係上完山頂嚟睇。既然都嚟到，點解唔睇埋佢咧嚇？都爹利街好似係叫做嚇，咁啊即係通常會稱之為煤氣燈街係嘛？前邊嗰度啊。行緊呢度咧，皇后大道中，好出名啊，係嘛？好出名啊！係啊，有呢個啊，八路軍香港遺址啊，真係第一次聽。可能都拆晒嘅。喺度抗戰啊，佢應該拆晒啦，冇乜可能未拆噶。以前咁樣抗戰，應該唔可能嘅，即係呢個大概呢個位置咁咯，話俾人聽。喺香港都係內地車同埋日本車居多啊，美國車只有特斯拉嘅，其他都係少。哇，係咪好繁忙咧呢度？係啊，過唔過埋馬路佢啊？過埋啦，不如係嘛？行慢兩步都唔得。行慢兩步都唔俾啊！中環啦，係啦，你一路行翻落去咪坐港鐵啦。又覺得好似有啲肚餓，不如而家去食嘢先。仲有一個站去上環，去壽司郎食嘢。你落到嚟港鐵站嘅中環，咁鬼多人嘅，我哋係往堅尼地城方向啊！坐一個站去食少少嘢先，好鬼多人喎。晚都係咁多人㗎呢度，因為收工啊。我試過9點幾經過啊，嗰陣住荃灣酒店咁啊，喺呢度經過，哇一樣咁多人嘅喎，好似睇好西咁㗎，好犀利㗎。喺度西3號線。係啊，我哋唔係往柴灣，我哋往堅尼地城。邊度往堅尼地城啊？行下唔見咗㗎嘛？我嗰邊右邊。往柴灣列車即將。我哋又嚟到上環一個站咁大把嘅，其實係懶得行，咁冇乜人喎呢度，同先頭。中環比真係爭好遠，咁係嗰度中環嚟㗎嘛。嗰度啊，好急㗎。好急啊！嗱，而家啲車廂裏邊冇人㗎嘛，嗰度人多。我哋喺 E 出口出去無極限大廈上邊無限極定無極限啊？唔知啊嚇。無限極係嘛？唔好理佢啦，上到去再講。E 出口出去喺前邊，咁快又有一班車，都幾密啊啲車。呢邊呢條線密啲啊，唔似東鐵線咁隔好鬼耐。裏邊有啲仲有位坐添，出嚟壽司郎啦，咁啊睇下同廣州嘅有冇咩不同？應該冇嘅，但係小不同冇大不同，應該會好過廣州。因為呢度香港進口水產應該係會豐富啲，價錢平啲，即係選擇多啲啦，應該係咁樣。咁啊，同埋咧，餐廳咧都幾多人㗎。我哋係分配咗一個卡座，好啊卡座。好座又有位。不過咧，嗱，即係香港地價貴，呢個係正常嘅，卡座都窄啲。我覺得差唔多啊，高啲張凳要。
不過咧嗰種味道都係一樣嘅啫，即係餐廳嘅味道啊！我唔係講食物嘅味道啊，應該係會好嗰個嘅。咁啊嚟嘅都係啲後生啊嗰啲咁啦，我哋堅尼地城都唔去嘅，都係食咗嘢先嘅。呢個唔知咩嚟。廣州啊，或者內地咧，唔好講廣州咧，差唔多一樣嘅。咁個碟嘅價錢咧，上邊有寫啊。其實紅碟12蚊，即係同廣州一樣咯。廣州係10蚊啊嘛，係嘛？17、22同埋27，應該係17蚊嘅呢一碟。呢啲啊喺香港。呢啲梗係要喺香港食啊！哇，好靚喎！右邊嗰個係三文魚定係咩啊？好靚咁喎！呢啲穩陣啊，係啊，咁就聽到好多都係普通話嘅嚇，係都冇問題㗎啦。哇！好正，好好食啊！俾你食咗個嚿添，真係必嚟嘅。其實之前有同事都介紹過話，真係要嚟香港嘅壽司郎試下，今次終於有機會嚇。頭髮都歪晒啦，咁啊叫油甘魚咧，希望我冇搞錯啦。呢種碟係17。港紙喺廣州咪10蚊咯。嗱，睇下有咩寫期間限定。內藏蝦肉鬆啊，呢個唔啱。海佬隻蝦32蚊，貴啲啊。海膽加吞拿魚，呢個係鰻魚，呢個係銀鱈魚，烤銀鱈魚啊！哇，黑毛和牛都有，仲有章魚燒，呢啲係期間限定。呢個冇啊，魷魚身啊，呢個有，仲有黑毛和牛嘅刺身啊，咁刺激！食炸啦，29蚊炸嘅就唔要咯。佢係幾件嘅，都幾多嘢食啊！咁有啲係差唔多一樣嘅。哇！海膽拌麵啊，呢個刺激啊！呢個食唔到，呢個係呢度有。仲有啲甜品，我想要一個海膽喎。想要海膽啊！即刻揀咗，啱啱就嚟到面前。睇呢塊牌，海膽都係。海膽17咩？係喎，其實我諗係全球都一樣係會有個pack 俾你揀嘅咯，盡量揀翻啲獨特啲嘅啊，譬如有海膽，我已經叫咗。啤酒都唔同款嘅喎，三得利頂級啤酒，啲咩食咧？先頭就係呢個同呢個嘅分別。三文魚子，哇！呢個29蚊，呢個勁啊！佢又唔會話勁平好多嘅，但係就好似有啲款係唔同咯。呢個係內地未見過，佢呢個應該係撈咗啲醬汁嘅三文魚嚟嘅，咁啊擺喺一個呢個應該叫豆腐係嘛？佢係撈過嘅三文魚，下邊有少少壽司飯。咁呢12蚊碟啊，係啊，唔使理佢嘅我呢啲10蚊。喺香港嚟講係好抵食，係啊，好食啊呢個。佢撈得好好食啊！你可以試下。佢撈嗰啲醬汁，係啊，佢都係攞翻啲三文魚邊皮咁樣切出嚟嘅。有少少葱喺度。有啲葱喺上邊。海膽到未？到咗啦嘛。未走寶啦嚇！下次先帶佢嚟啦。哇！我哋以為唔使等位啦，即係真係唔使等位嘅。不過晏啲就難講啦嚇，已經坐到咁啦。呢啲咧，我估嘅啫。好多遊客咧去堅尼地城影完相，梗係食個壽司郎啦，係嘛？唔通翻深圳食咩？仲貴啊！係啦，仲貴啊！應該冇咁靚。有嘢食。鰻魚，個鰻魚咁大嘅喂！冇烤啫嘛。啱唔啱㗎？
食壽司嘅好處就係飽又可以即刻停。係啊係啊，即係唔使話驚食得多啊。係啊，一係唔夠，一係多頭壽司唔會。壽司好少會食到飽飽滯滯，佢都係中意食鰻魚多啲。我食埋呢嚿先，我都中意食呢嚿。呢個係燒過嘅，好正，嗯，正啲嘢㗎。係咩？咁嘅色水都好食。係有少少唔同，唔止少少。紫醋我估好喎。柚子醋冇咁油膩啊嘛。係啊。但唔係喎，呢個似唔似係柚子？唔好理佢啦嚇。係好似好食啲。嗱呢個啊賣相好一般，好老實講啊。但味道係點咧？佢嗰啲醬汁係啲微濃啲，同埋嗰個鰻魚咧喺內地食咧係會有啲刺嘅，有骨嘅嚇。呢個係冇嘅。而且大家要記住喎，其實啲鰻魚咧，而家嗰啲啊都係內地產嘅。唔係㗎，係嘅，都係嘅。汕頭啊嗰啲咁樣產嘅啫嘛，江門啊、台山嗰啲咁嘅啫嘛。哇！跳一個咋嘛？跳咗一個咋，所有嘢食嚟齊嘅啦。食少少試下咩味？哇！好腥啊！好腥，好味啊！但係會腥咯。你試下，好腥啊！海膽。我以為佢係好細粒嗰啲啊，裏邊咧仲有一啲三文魚子嘅。有啲香。佢唔係醬嚟嘅，佢係真係一粒一粒㗎。爆啊！呢啲係咪成粒咁嘅？喺口入邊爆完之後又腥。嗱，我哋繼續食三文魚啊，又嚟一碟啦！哇，停唔到手，停唔到手，要咗呢個。好鹹啊！佢入邊一啲魚子。魚子不嬲都鹹啊！老婆話啲魚子鹹食，你食先啦，或者你成件咁樣抌落口都得㗎。你食啊？哇！我食三文魚，呢個係有檸檬嘅，個檸檬應該係夾落嚟唔使食嘅。啲油脂分佈都幾靚啦嚇，都幾好，係嘛？都幾好。咁我哋食一個。老婆頂唔順呢個太腥，叫我食晒佢，我就仲可以。佢又話三文魚啊質素高啲。嗰啲三文魚子咧係會比我以往喺內地食到嗰啲咧再鹹少少嘅。醃㗎嘛？醃過係咪？唔使打包針先。唔使，而家冇人爭先啊！自從上次出過事之後，咩魚啊？俾人影到佢廚房後邊唔乾淨咯。咁啊唔敢講啦，係嘛？不過呢啲都係大眾公佈咗嘅，其實都唔怕，唔使講。咁係啊，平時都幾好食啊，我覺得都。係啊。你唔代表全部啊嘛。係。你可能係有一間啊咁樣。呢個幾好。又有呢個池魚，未食過，今日可以試下。好似喺內地嘅一樣，但係又有所不一樣，就係咁啊！好似嗱呢一碟咁樣啊，佢又唔係好貴喎，12蚊港幣。吞拿魚定三文魚？三文魚算啦，是但咧你決定。我啊試下呢個先，試下會唔會太腥？熟食嘅有。少食嘅，呢啲係炸嘅，炸嘅唔想食。佢唔算油脂好濃嗰種，係會腥嘅，所以加咗少少薑末喺上邊。啲肉係爽口嘅嚇。我少少次食得到，但係一定唔係影響到個食用嗰種咧，都會吉親你喉嚨，都好特別呢個。
呢個我食埋佢啊嘛。食。呢個鯇魚。你決定啲飲品咧都好唔同嘅，雖然唔會飲啊，好似呢樣我唔見追。未見過，快又有嘢做。好快喎！哇！咁大件嘅喎，即係唔係話成日又要講啊內地點唔好咁啊？你食呢啲真係香港好，咁鬼大嘅喎隻蝦。你好謹慎啊嗰隻蝦。喺廣州基本上我都唔食嘅呢個，睇我都唔睇。唔係你睇到㗎嘛？你係啊，你睇到㗎嘛？咁鬼大件嘅，包括呢個又係啊吞拿魚蓉喎，喺廣州我真係睇都唔睇嘅。呢又幾好喎，即係起碼份量夠多啊！我試下個蝦，完全唔同。完全唔同咁緊要。邊呢啲係咩咧？我想知道。我唔知係咩嚟。鹽啊，咪係肉鬆啊。肉鬆啊，食唔出。乾嘅好似啲粉狀咁嘅東西，但係又係唔係話硬嘅。喺中間咁樣夾住嘅。如果睇下個名，應該睇得明係咩？哇！呢個好食。真好，好爽脆喎。佢係好似啱啱剝出嚟咁嘅，嗰啲蝦嚇，真係唔同。同一個品牌都唔同。同一個，就算佢針鮮都好食過係。個蝦咧好爽脆嘅。好，最後咧就嚟試埋呢個啦。好食㗎，你試下。係嘛？冰火涼糖咁有趣，即係上邊係凍嘅，下邊係熱嘅。係啊。試下先。咁啊，成嚿咁抌落口係軍辣。呢個係薑。上邊係好軟嘅，有魚嘅肉味啊。下邊係飯，咁啊正常嘅壽司飯幾次人要確實都係感覺嘅，無論從性價比啊、品質啦，真係高嘅。唔同啊嘛，你就算啊，大家爭鮮都唔同啊。係啊，冇錯，同為爭鮮或者壽司郎啊，唔好講其他啦啊，其他牌子嗰啲係真係有唔同嘅喎嚇。咁啊價錢又冇話爭好遠。咁你喺香港，而且呢啲好處就係我哋遊客咧食幾多計幾多，食幾多。飽停，你唔係叫餸叫得一枱嘢，好似先頭咁。又唔使打包嘛。唉，又話唔夠，而且好似先頭咁，如果唔夠我再叫，又好似多啦。係咪多個頭打包又唔好呢度？而家飽停，係嘛？飲啖茶走得係嘛？而且好過廣州要等位。哎呀，間好鬼恐怖啊！一早就要 book 定㗎喎。賺到數啊！真係啊，賺錢賺到數啊！在廣州之前咧，嗰個事情係啊，喺度搞到啲人。而家咧喺廣州咧就佢就兩種語言都好熟練咁不定時間講出嚟咯，好搞笑嘅。其實你服務行業一定要多語言嘅。梗係啦。有咩服務行業啊？淨係識普通話嘅。係啦。唔啱嘅咁樣。係啊。你仲要內部唔俾人講唔得㗎嘛？係啊，而家好喎。其實就係嗰啲管理層唔識講粵語啊，驚人哋話佢係啊，自卑，就係自卑。傻嘅嗱，佢喺吉之島做過咁耐啦，你哋嗰啲以前啦，我講以前啊，有冇唔俾講粵語嘅？我諗冇咯。係啦。咩語言你都要識。係啊，好彩我哋早啫，而家6:12分。等位咯喎，仲啱落班食完就咩啦？啱啱食完咧。真好彩啊！老婆不停喺度講緊，其實裏邊仲有位啊，嗰樓未執得好咯，係。咁同埋真係好奇怪 ，Apple Pay 咧，我用中銀嗰張卡咧，係次次都俾唔到錢嘅喎，嚇金額大啲就俾唔到。都唔係好明點解，就唔好理佢啦。我哋行下維港睇下夜景，咁啊行到差唔多，咁啊坐港鐵好，坐巴士好啊，翻去深圳灣口岸嚇，又係呢個位置啊！上次我哋咪行過啦，今次又可以行啦。係啊，
係好了，我哋又嚟到呢度咁啊行啊海邊咁啊，同埋咧證實咗啦。上次咧我喺嗰度見到嗰個人有個人上船，一個係水上的士嚟㗎。哇！呢度望，哇！仲有個咁大個 mon 喺對面，佢又拍緊啲咩？播緊啲咩？啲藝術嗰啲嘢唔係好識啊嚇。應該係對面望過嚟好睇啲。對面望過嚟好睇啲係嘛？我哋過對面咯，梗唔係啦，慢慢往中環嗰個摩天輪方向行。咁如果有摩天輪，我哋坐摩天輪。咁啊，交通係真係好方便嘅，就個話貴啲啦嚇。你啊要翻去咁，而且真係好快嘅，佢唔會話哎呀兜嚟兜去都未到咁，就唔會嘅。婆咧就話唔知點解啊，想睇下呢度啲酒店價格喎。呢個好似幾好啊 ，Four Seasons Hotel， 聽講好出名喎，我梗係知嘅。唔好以為我唔識啫，四季酒店啊嘛，係咪先？今晚6000幾蚊係人民幣啊，唔係港幣。咁啊有啲咧就董事長嘅話咧，就梗係要住董事套房咧，係31400，係啊31000啊，唔使4，哇！有啲仲要敷晒添，最平都要6100蚊，海景雙床房。幾錢啊？6100蚊，你冇聽錯，唔係610蚊啊！係啊，董事套房仲要31000添。6000啊！唔好講套房啦，普通雙床6189蚊啊！誇張唔誇張啊？仲要平日價錢啊！係啊，咁但係你可以咁樣望到個維港夜景，睇住日落喎，你係唔使行落嚟噶噃，唔使好似我哋而家咁樣樣，好悶啊！梗係啦，因為人哋佢開燈辦啊，冇理由嘅，佢哋呢啲，佢哋呢啲唔需要嘅，係嘛？哎呦，幾犀利！真係住得呢啲啊！跨國企業嘅 CEO 係嘛？應該係啦。嗰啲遊客其實唔會住呢啲嘅喎，我都覺得啱唔啱啊？有部分會嘅，有實力嗰啲。好有實力咯，要。係啊，你唔好以為有啲係好有實力嘅，非常有實力。我哋就有實力都一來冇實力，有實力都未必會住呢啲嘢。睇下你去到邊咯。咁啊係，咁啊係，有道理。你嘅實力啊，睇下你去到邊嘅就。而家開始個燈就熄啦，開始對面啲燈就着啦，就天啊暗啦，嚇。我可以慢慢喺度行下。坐個船去長洲島啊！仲去長洲啊？好似啱有船到喎又，咧就喺呢度坐船去長洲。上次我咪喺度淋到濕晒啊！哇！呢度超正啊，有個好正嘅啤酒賣啤酒嘅地方啊，一路喺度飲啤酒，一路食法包咯。平啲嘅都有㗎啦，佢香格里拉咪平幾百蚊咯。係嗱，呢啲700幾中環嘅。10分鐘就到蘇豪蘭桂坊。蘭桂坊1100幾。係啊，喺中環全部都係啲價錢嘅。石板街啱先我哋經過嗰度啦，嗰個煤氣燈嗰度嘅應該2000咯喎。呢個咩啊？薛維斯酒店啊？哦，17000蚊啊！點解會17000蚊啊？仲要特價添嘅。特價都要萬幾啊？裏邊係一臥室。套房咯，仲要冇早餐添。15平方。哎呀！2人仲要冇早餐，寸金尺土就係咁嚟。寸金尺土。咁你諗下，佢10幾萬、20萬1平方。係。其實香港食嘅範圍唔算貴。嗱，呢個已經係算好平嘅啦。最貴係空間。517蚊，呢啲係細到無論嘅，我同你講。即係隻腳踩去電視機嗰啲，係，咁我唔知啊。哎呀，你嗱，咪就咁啦，咁咪踩唔到啊，爭少少咯，係嘛？呢個大堂梗係大啦，呢啲咁樣整個特寫，嗰啲又未必會用啦，係啊，又有400幾㗎。邊度400幾添啊？仲？哇！尖沙咀地鐵站啊！賓館啊！呢啲就真係漏夜坐車翻深圳，唔係嘅，係嘛？我覺得有啲都可以嘅。你唔係，其實咧，我哋訂呢啲咧，最緊要咧，住客晒圖嗱呢啲係最真實㗎。哇！有張圓嘅床嘅，刺激到唔刺激到？係嘛？即係對於我哋嚟講啊，
因為咧哇你過嚟住，你最主要要拉篋啊！我最憎就拉個篋。係啊，我而家掉低喺部車度，都唔使煩。重慶大廈 D 座啊！哦，重慶大廈好出呢次見到名㗎喎，啊，好出名喎！重慶大廈哇！呢啲圓形嘅，點解啲床唔知道。有服務㗎嘛？哇！嗱，仲有紙巾、垃圾桶，唔知啊啊！圓形嘅床。哇！我寧願漏夜搭車翻深圳。睇下你點樣睇咯？呢啲即係我哋就因為我哋就放低啲行李喺嗰邊就比較方便。係。但係如果你話對於譬如你喺北京啊、上海過嚟，人哋真係寧願住一晚，乜鬼翻深圳？呢度喺香港坐飛機快幾多？平都平啲。咁至於我嘅攝影機已經冇晒電啦，所以只能用手機拍攝，而且夜晚黑手機影啲夜景咧好睇啲嘅，哇！好似着燈咧，我哋啊慢慢往前邊嗰個港鐵站行過去，呢度唔係去長洲嘅，係珀麗灣前邊5號碼頭，呢度係2號碼頭嚟嘅啫嚇，5號碼頭先去中環唔係去長洲嘅。如果先頭喺山頂上邊繼續等就可以睇到夜景啦。唔係啊，而家落到嚟都睇到。咁啊，係上邊係震撼啲嘅會。不過今日天氣先頭有陰啲啊，唔夠膽搏咯。落到嚟睇都靚，好靚。睇住佢着燈。咁呢度就係坐船去呢個5號碼頭中環，就係坐船去長洲噶啦呢度。下次有機會啊！佢香港嗰種夜景啊，其實同內地係唔同啊。梗唔同啦。其實就係嗰種內透啊。有一啲譬如你去到咩重慶啊咩嘅，嗰啲寫字樓全部都係靠嗰啲 LED 燈。哦。就係咁啊！人哋就係要嗰種內透啊嘛，明唔明啊？哦。即係要入邊係有人住嘅，就唔係話死城靠開嗰啲 LED 燈咁樣，有鬼意思啊！係。即係裝假狗。即係嗱，好似對面嗰棟咁樣啊。係啊，咁先好睇。佢裏邊係真係有寫字樓裏邊啲人翻工。係啊。就唔係靠外邊裝假狗。係啊，嗰啲叫裝假狗咯。呢個就唔需要裝假狗。係啊，其實嗰種內透感先至係。又或者呢一邊啦嚇，呢啲唔需要裝假狗啦。係啊。呢度唔係寫字樓。呢個梗係寫字樓，呢個國金啊。國金啊！既然講開呢個話題，又講下啦。早排咧睇啲資料啊，原來喺廣州嗰啲寫字樓出咗嚟，好似仲呢排好翻好多。係啊，咁香港梗係好啦。其實唔算多啊。廣州私人機構多，私人老闆多。同埋啊，公司其實平有平租，貴有貴租。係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即係唔會話為死拆爛拆啊，死起爛起啊啫。嗱，譬如好似我翻工嗰度咁，都出咗嚟好好嘅。仲有啲共享辦公室啊！係啊，呢啲咁幾好。啊，你要講出租率㗎嘛？呢啲咪內透咯講。係，即係裏邊真有人。真有人，你唔係話整幾個 LED 燈死起爛起到好高。因為佢嗰啲着燈咧，不規則咧，唔係話裝假酒裝得到出嚟。係啊，你如果唔係，你有咩意思啫？係啊。其實我哋去到廈門都係咁樣。嚇！真係成棟入邊係唔着嗰啲燈。係。嗱，你好似後邊呢個咁，呢個啊，呢個梗係着燈啦嚇。即係軍營啊！就嗰啲係真㗎嘛，嗰啲唔係假㗎啦嘛，咪就係咁樣嘅樣咯。同埋香港人係好中意運動㗎咯。呢度係啊，邊有咁長命啊？哇！幾鬼多人喺度跑步喎嚇！長壽嘅秘訣嚟㗎啲。長壽秘訣之一，冇錯。佢哋雖然啊工作咁繁忙，但係都係好熱愛跑步。嗱，又有人跑緊步。全世界入邊都排到好前。係佢嘅長壽命率係。哇！超靚啊嗱！係啊，隨手一個角度都好靚，就係兩個碼頭中間啫嘛，有船經過。呢啲咪香港特色咯，第啲地方取代唔到嘅。有咁多高樓大廈，亦都新，但係冇出租率。係。嗰啲咁嘅空置率高到死。仲睇到摩天輪添，不過唔好嘅，咁畏高我上到去，今晚覺都瞓唔着嘅。咁喺呢度上去上邊，
一路去行過去坐港鐵啦。睇下度。呢度乜嘢？又睇嗱，好多人啦，翻緊工 ，OT 中。而家呢個鐘數算唔算 OT？又嚟到呢個影相打卡聖地，就係、摩天輪。其實後邊嗰個位好似影得仲好嘅，好多人，好多遊客，係幾靚嘅。下邊仲做緊工程咯。摩天輪好似又唔喐嘅嚇。係咪因為打颱風嘅原因咧？因為係夜晚收工，係咯，停咗啊！唔知啊，可能打颱風都有關係，因為又準備打颱風。後面嗰個咩 AIA 嗰棟嘢，全部加班。係啊，呢度又可以睇到啊，全部開緊 OT。呢個鐘數算唔算開 OT 啊？你覺得？因為而家先係6:44嘅咋。啲精英中嘅精英。係啦，係啦。我哋又翻嚟呢個站，咁咧坐港島線，然之後咧就去金鐘，就坐東鐵線，咪一路喺羅湖轉翻去，咪又睇下喺羅湖轉翻去係點啦。個時間其實差唔多嘅啫，就唔使咁波折咯。咁同埋又可以夜晚去羅湖睇下而家羅湖係咩樣啦。好耐未去過，因為嗰邊咧。坐羅湖都係總站嘅，應該有位坐。去羅湖睇下啦，係咪？哇，超級多人啊！而家係差唔多7點鐘，咁啊應該就係收工時間。我哋就真係跟唔到佢。跟唔到，係啊。中環站咁啊港島線咁，然之後就金鐘咯，咁嘅都多人啊嚇，多人。仲多人過翻對，唔係唔好講體育西，同時段嘅火車站都多人。我哋翻到去係好慢嘅咧，行到。係就好慢嘅，你跟住前邊嗰個非裔人士行去啦。因為我講廣州啊嚇，呢度有冇嘅？咁啊轉左就去中環站嚇，哇好多人啊！同平時呢個時間，我哋會喺陳家祠或者西場嗰度轉線咯，唔同感覺嚇，真係唔同節奏。其實人嘅數量密度都係差唔多，但係呢度快好多，冇錯。嗰度坐車，佢哋咁急翻去做咩咧？翻屋企煮飯，可能係。將地面高低 ，Please mind the gap。羅湖或者落馬洲都得嘅，其實係嘛一樣嘅啫嘛，好似落馬洲近啲。好啦，終於嚟到呢度，超級多人，真係唔知點辦啦。咁啊，等啦嚇。等完一步再一步咯。咁啊，我哋係去得到落馬洲會好啲嘅，不過有得上到車都唔好揀啦嚇。上到車就算啦，唔好揀由羅湖落馬洲，我哋最多喺上水嗰度攞落車再轉落馬洲。咁啊，唔知呢部車上唔上到有位啦嚇？應該冇位，等下一步啦。等下一步啦，都係多一步嘅啫。精明的消費者就係咁啦嚇，有位坐。呢個總站都唔貴。係啊，唔係因為總站我哋。終於我哋咧用咗1小時，差唔多20分鐘嘅時間咧，就翻到嚟福田口岸啦嚇。咁啊，我哋去咗10號線。咁啊，慢慢行啊，夜晚黑呢度都係咁多人嘅，幾時都係咁多人嘅。朝頭早會再多啲，冇咁急咯。係冇咁急啦。深圳就梗係冇香港中環嗰咁急㗎，正常嘅。10號線喺嗰度過去，係喎，翻到嚟深圳呢個都係好靚嘅寫字樓啊，我記得。
冇人咯，係咪？真係你同香港比爭好遠，深圳出租率唔係好遠好遠好遠，高啊，最主要。係啊。咁啊，地鐵站喺邊？地鐵站好似喺嗰邊。嗱，我哋喺中環咧嗰度咧就見到人跑步好健康嘅，呢邊都好健康㗎。嘈到死。跳廣場舞咯，咁見仁見智。我覺得係熱鬧嘅，熱鬧係嘛？幾熱鬧啊！倒啲屎落去而家唔啊咁啊，係嘛？幾熱鬧，嘿！嗱，全世界咧最識賺香港人錢咧就係深圳呢邊啲商家。大灣區2日1夜 VIP 豪華睇樓團，有啲咩地方啊？有啲咩地方？全部都係香港。1.8萬首付啊！中山125萬，惠州1萬蚊添咋？哇！喂，孫中山故鄉3萬蚊首付。長沙灣喺邊度？長沙灣喺香港喎。惠州1.8萬，我首付啊，係啊！你估1.8萬買到間屋？哇！而家1.8萬就水魚啦。仲有美食睇樓團添啊！係嘛？翻嗰個年代喎。係啊！哇！仲有廣州南站添，香港城喎，嗰度叫做咁似我早幾日去到嗰個南沙嗰度咩，我都唔知叫咩名嗰個商場啊嚇，幾鬼似14萬首付啊！香港人仲要優惠2000蚊1平方，首付俾1成咁，你係咪140萬咁咯？係啦，差唔多係呢個價。哇！又有啦，呢個係福田精裝4房738001平方起，哇！今年買明年住，三山一水，唔知福田邊度啊？真係冇咁多人，冇咁急啦，係啊！嗱，翻到嚟深圳咧就係咁嘅地鐵站，同先頭比爭好遠啊！呢度都算旺地啦，係咯，咁少人坐嘅地，係咯，咁少人坐地鐵嘅啲人唔知啊，或者等陣翻到我哋酒店樓下嗰度旺好多啦。大佬翻到去地鐵。11號線都未知咁嘅人流啊！嗰度先頭等，係啊，先頭等都要等到有位坐噶嘛，呢度大把位坐。隨便坐。不過咧係啦，呢度咧地鐵咧就快過香港啦。嗰度東鐵好慢。呢度起碼會尖叫咯。好啦，我哋經過一段時間分析之後咧，我哋知點解地鐵咁少人啦，因為個個走晒開電雞，好多電雞，係啊，就唔用地鐵呢個公共交通工具，就開電雞。好啊，就係咁咯。咁至於係咪咧？等陣去到酒店樓下就知嘅啦。我呢度有翻啲人上車，呢度叫福田站。福田係最福田站。仲要係3條地鐵嘅4條地鐵嘅換乘站。竟然都有位坐。而家咧差唔多9點，我哋終於翻到嚟中環南山地鐵站，即係酒店樓下啦。咁啊，足足咧係用咗2個鐘頭嘅。咁但係其實就唔辛苦咯，因為有位坐啊嘛嚇。即係如果你話喺中環翻工住深圳，係啦，譬如住呢度咁先算啦嚇。咁你就係要2個鐘頭。嗰個通勤時間太長。2個鐘有人咁做啊！就算你話住喺嗰個中環翻工啊，住喺一個羅湖都搞唔掂。羅湖同埋住呢度其實差唔多嘅啫嘛，用時。咁啊睇你羅湖邊度啦嚇，睇你。嗰條東鐵都夠2個鐘啦。東鐵足足1個鐘頭，我哋之後睇咗啦，7點0幾分上車，跟住去到上水嗰度。咁你羅湖你唔係話住正口岸㗎嘛？係啊，咁咯。咁啊，我哋都算，而不過咧就幾舒服啊！啲攝影器材都拍到冇晒電啊！喺嗰度出豬有個豬。我哋係未攞房間嘅，不過佢肯定會留翻房俾我哋嘅。咁另外就停車嗰度停完喺嗰度，不過我哋仲要去攞埋行李先得嘅嚇。咁啊，至於電就唔充啦嚇，連手機都得翻20幾% 電喎。玩到夠盡興嘅。豬呢度豬。喺香港
一個站就5蚊。係啊4蚊啊，4蚊5蚊，呢度就坐到牛晒，都係5蚊，冇咁計嘅。係啊，呢度豬口。喂，呢個酒店嘅好處就係咁咯。咁同埋咧嗱，帶大家睇埋呢度啲美食啦。要打個雙引號㗎。但係點解我哋寧願喺深圳食，唔係喺香港食都唔翻嚟呢度食嘅？唔係嘅，後生中意食呢啲啊，我哋唔中意啫。都又未知嘅，即係只不過你話去到你梗係想試多啲香港美食㗎啦，唔同嘅嘢啊，因為呢啲咧其實翻到廣州都唔係冇。酒店就喺呢度啊，就喺後邊攞翻啲行李咁就得㗎啦。咁啊，酒店咧就住呢度樓上嘅，咁啊唔算話勁靚嗰啲㗎啦。啊嗱，一翻到嚟咧就聽到呢啲聲咯，好熟悉，好親切，係啊，煩到死啊！電雞啊！係啊，係啦。哎呀，真係話廣州啲電雞瘋狂，其實真係唔夠深圳瘋狂。你睇佢開到咁快嘅可以，因為佢哋細，廣州大啊，主要其實都係500輛電雞，但係你廣州大4倍㗎。大家睇咩都一家4口啊，所以好煩㗎啦。佢仲要電雞同人係同一條路㗎。係啊。咁啊，呢啲宵夜咯。如果你話唔喺香港食，咁我哋又冇理由行到咁遠㗎。食呢啲咁樣咯，人都冇過陰公裏邊。喂，人都冇過嘅喂，該會攞2個，我見到有呢邊又有2個，4個。咁啊，如果真係翻嚟食咧，我哋食呢間。呢啲我梗係喺香港食啦，梗係啦。呢啲啊，起碼啲材料都靚啲啦，實嘅，價錢呢間都算係咁噶啦。仲有呢啲咯，呢啲就輕鬆啲、舒服啲嘅，但係就一定唔同去香港咯。仲有嗱呢啲冰凍嘅咖啡咯，36度，翻到嚟零下喎，翻到嚟咭一聲咁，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啦嚇？放飛劍啊！放飛自我啊！唔係啊，你唔明我意思。好明，即係攣淡啊嘛。係啊，自由。自律啦。梗係香港好自律㗎，好守規矩㗎。守規矩啊，真係守規矩啊！哇，你唔好意思啊，真係你啊，就算嗰個電梯嘅唔好意思。嗱，呢度又有個呢個食漢堡包嘅，如果真係冇食就食呢個啦嗬。睇嗰段大腿包。咁呢個係左邊係食咩都唔知嘅。你話可能牛肉火鍋啊嗰啲。係牛肉火鍋可能係真係深圳會好啲嘅。呢個係唔知食咩啊？用筷子食漢堡包唔知㗎。肥肥油炸。係啊，重慶雞公煲。哎呦！煲仔菜。係啊，就終於嚟到酒店咁啊！而家911 9點11分啦嚇，全季呢個係300蚊1晚嘅。各種優惠用盡之後，咁啊雙床房，有冷氣冇雪櫃，有辦公台有電視咁咯。可以㗎啦，細細地沖涼啊乾濕分離，嗰啲沖涼房又唔會話起晒積嗰種咯。呢個係漢庭嚟嘅呢個，但係佢就舊少少，就唔係啱新裝修完，同埋隔離會有少少嘈。不過咧就我哋就唔係好怕嘈嘅。唔係太離譜就得㗎啦嚇，咁同埋佢唔係中央冷氣嘅，應該住過咁多間漢庭，應該係汕頭嗰間先，唔好講錢先啊，汕頭嗰間會差少少啫。你猛打黐嗰間咧，嗰間係會差少，其他都幾靚嘅。海南島嗰間係啦，反而係最係啦，文昌嗰間。我哋喺嗰度養病啊！係啦，嗰間最舒服。最舒服又大又寬落，又叫外賣又容易。咁啊呢度咧就呢一個酒店嘅優勢咧就係近地鐵站啊，咁一出嚟就係啦。我哋仲去攞埋嘢，各種好方便嘅。地鐵站好緊要啊，去香港就最好㗎啦。咁都冇咩講啦，沖涼瞓覺啦，我哋都一眼望晒。咁啊一次性拖鞋呢啲肯定都會有㗎啦嚇。衣架啊呢啲都唔會冇嘅，同埋都乾淨咯，300幾咁啊 OK 啊。但係嗱佢個便便咧就冇加熱嘅，係咪？
床就係米二床啊，嗰啲牆啊唔會話發晒霉啊嗰種嘅人咧，嗰個近沖涼，其實應該係會幾污糟嘅，冇問題嘅嚇。如果你話譬如你去香港，我哋要拉住個篋，係周圍拉篋又要坐東鐵線啦，而家又上落係我寧願啊。病就係呢個位置少少僅此而已啦，係嘛？其實咧，如果佢想唔俾人睇到，就擺個櫃咧，佢唔緊要啦。仲有張書台都 OK 㗎啦嚇。咁啊，今日嘅影片先到呢度為止啦。我哋要休息，同埋聽日咧，我哋就咁嘅，因為佢酒店呢度規定咗啊，嗰個車咧入到嚟24小時就要出去一次。我哋今朝係9點多少少，9點半到啦，就嚟到酒店停車咁啊，所以聽朝一過咗9點，我哋就會揸架車出去兜一兜先，去飲個茶好，乜鬼都好，咁啊睇下去邊度玩啦。不過咧，深圳揾去飲茶唔難，但係去揾地方玩咧就好難嘅。除咗商場，我都唔知點，咁啊睇下我老婆慢慢睇啦嚇。睇完之後咁啊，周圍行下，聽朝先算啦嚇。下集見，拜拜。